係都好嘢啦嚇，快啲翻屋企啦，係。我最感激就係嗰啲一路冇走嗰啲人，多謝你哋，再多謝你哋。我好細個已經嚟海運戲院睇戲㗎啦，嗰陣時係做緊 John Travolta 嘅油脂，我一路夢想成為海運戲院嘅男主角，到今日我終於做到，好多謝你哋，多謝你支持。今日晏晝6點鐘呢部戲已經過咗1000萬啦，多謝你哋。希望你哋多啲同朋友推薦呢部戲，如果你哋中意嘅話，因為我哋香港電影已經買少見少，成日都被逼拍好多我哋唔願意拍嘅戲。希望你哋如果中意嘅話，多啲支持我哋，同朋友講話呢部戲好睇，好唔好啊？好好睇，多謝。嗱，如果真係覺得好撚難睇嘅，同你最撚憎嗰個人講，叫佢嚟睇先交佢，好唔好啊？你哋幾個又坐到咁遲，而且出晒字幕又冇走到，我送包爆炸糖俾你哋，好唔好啊？嗱，你記住啊，呢包嘢係外敷內服，咁你又係佢男朋友啦，結婚未啊？老公啦，嗱結咗婚就好悶嘅，嗱老婆係咪先？係啊，最需要就係呢啲咁嘅嘢啦。呢度一包裏邊有20包係咪？咁啊，如果係俾心機爆嘅就爆撚到下屆奧運㗎啦，好唔好啊？差唔多啦，過年過節先攞嚟爆。你先得爆啊嘛，唔使我教你啦啩，係咪 ？OK， 嗱送包俾你嚇。嗱你又要啦，嗱你我就更加尊敬你啊！你坐到咁撚側，呢個邊撚係位嚟㗎？你搞撚樣你都睇，我一定要送包快樂糖俾你。咩話？我好撚中意你啊嘛！好多謝你啊！嗱，除咗爆炸糖之外，仲有係事業線㗎喎。嗱，見到呢條事業線啦，係咪？你呼叫係咪？你係想要啦，因為好多女士想要。好多女士想要，你都知道呢條事業線就唔係單大條線嚟嘅，係咪啊？係我條屎忽罅嚟㗎嘛，係啦。家庭線啊，冇錯啦。前邊就係嗱，你呢條線掂啦，前邊就係事業線，後邊就係家庭線。冇撚咗家庭，一個人就冇撚用啊。冇錯。咁我送條家庭線俾你好冇？送埋俾你好冇？送埋俾你好冇？嗱，你哋唔好諗住咁樣圍撚住我就好撚驚。我最怕冇人圍撚住我㗎。OK， 好啦，最中意就咁樣啊。好啦，好多謝支持香港電影，多謝你哋。送多把俾你係嘛？好多謝你哋。好啦，咁我哋行呢度。好多謝支持香港電影。多謝。拜拜。拜拜。咦？你拖我邊啊？唔係啊，呢度嗰邊落翻去啊嘛。拜拜，多謝支持。好愛你哋啊！你哋好好啊。